就同大家講下明尼蘇達州，我都好少講明尼蘇達州，即係好混亂啦現象，就係唔係話我迴避明尼蘇達州嘅問題，而係話我未睇清楚。因為咧，你主流嘅媒體睇到都係明尼蘇達州嗰啲人示威啊，嗰啲索馬里嗰啲人啊，同政府啊、聯邦政府嗰啲 ICE 喺度鬥啊，喺度係咪撕扯啊，甚至出咗人命啦。咁樣好多都好混亂啊，又有暴力咁。但係即係我想睇清楚整件事件咯。咁樣另外一個方面咧，主流媒體係唔會報導，就係話嗰個 Governor 啊，個州長 Tim Walz 嘅任期嗰段時間啊，嗰個明尼蘇達州個貪腐現象係非常之嚴重嘅，而且係冇去阻止呢啲貪腐嘅。咁樣我覺得如果係真係冇貪腐現象，你嗰個州長明尼蘇達州長 Tim Walz， 即係原來即係哈里斯副總統嘅競選人 Tim Walz， 同埋你民主黨應該企出嚟澄清事實，因為我哋納稅人應該知道嘅事實，冇咪冇咯，係嘛？咁而家係冇出嚟澄清嘅。再加上咧就係明尼蘇達州咧，佢嗰個索馬里嗰啲難民啊，係奧巴馬接咗好多索馬里難民過嚟。咁而家咧喺明尼蘇達州，原來人哋係白人住嘅，係斯堪的納維亞嗰啲白人住嘅地方。而家變咗索馬里就佔咗啦，啲白人冇位企啦，咁人哋白人肯定唔開心啦。咁多而家成咗明尼蘇達州成咗係索馬里嘅國中國啦。咁多人邊個養咧？要幾多錢嚟養？咁都係聯邦政府。咁聯邦政府真係要知道呢啲錢啊！養你呢班咁嘅索馬里嘅難民要幾多錢嘅喎？係嘛？啲錢邊度嚟㗎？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你響嗰個國會議員索馬里裔嗰個國會議員啊，佢嗰個區啊叫做伊哈奧馬，佢嗰個區啊嗰度啊，嗰啲造假嘅現象好嚴重，即係嗰啲福利設施啊、福利嗰啲計劃啊、福利嗰啲 program 啊，俾細路仔嗰啲根本就係、去查到係冇呢樣嘢嘅，佢都照報，聯邦政府係照俾錢，咁佢照報話呢個幫細路仔啊，呢個係幫窮人啊，呢個幫飢餓嗰啲索馬里難民，但係其實根本去查嘅時候，